嗱，你個我媽媽係嘛？只係一隻一隻嚟抱啊，係咪啊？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得啦，得啦，你唔好打，你唔好打，細細粒啊，打細粒又打死啊！你一陣間又暈落去啊，我就真係搞唔掂啦！真係，佢呢啲好難啊！只能抱一隻啊！你而家嚟上嚟，唔准大家啊！呢個你阿媽嚟㗎，知唔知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佢唔敢，佢冇咁犀利啊，抗拒佢老母啊！係啊，我喐兩我就釘落去啊，知唔知啊？點解釘落去啊？知唔知啊？你唔好喺度嘈啊！你打我咪打死我咯！你想打死我咪冇人殺雞俾你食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係咪啊？你自己知道好啊！係啦，咁啊，而家喺日本啦，即係和歌山呢度咧，即係你簡單嘅生活咧，每個月嘅開支係咁多咧，即係固定咗咧，即係唔好咁多消費啊，咁多嘢咧，你就係可以過到日子㗎，唔係唔可以過日子㗎，即係過日子就得啦。你話啊，我又要咁又要靜又要熱鬧啊！呢啲生活就唔適合你啦，和歌山係嘛？你要熱鬧嘅就唔適合你㗎，呢啲係好靜㗎，夜晚係靜英英㗎啦呢度，係嘛？夜晚只有聽到我嘅只有我嘅靚仔哥哥喺度叫下啦，係只有咁樣㗎咋抱下隻狗真啊！細粒，你睇我細粒幾犀利啊！你坐喺度啊睇我細粒幾成啊！我細粒啊，我細粒真係好，我細粒街嘅細粒啊！細粒真係成日俾佢打陰公真係，等我媽媽嚟，你話上嚟啊？你玩唔玩啊？即係喺邊度都差唔多啦，生活真係過生活啫嘛，而家過日子嘅最簡單嘅日子，簡單化，越簡單越好啊！而家嘅環境嘅生活係唔好搞咁多複雜嘢啊！真係守住自己嘅生活最基本嘅生活。